大家見到我咧一身咁嘅裝扮咧，係咪越嚟越凍咧？都知道咧聖誕節就嚟到啦。今日咧同大家整一個咧孫眾要求嘅羊腩煲。我以為咧喺 YouTube 嗰度咧已經有唔同大大小小嘅羊腩煲示範，咁但係咧好多讀者咧都要求整羊腩煲喎。好啦，咁我就運用英國本地嘅羊肉，盡量做翻廣東式同埋港式嘅風味啦。亦都好多謝咧讀者叫我整啫喎，因為咧我揾到寶啊！呢一個咧就係羊腩嘅部位，咁但係我咧就見到佢咧係一嚿咁紮住，佢相當唔起眼嘅，咁我就以為咧係一啲嘅碎濕濕嘅空嘅肉咧就紮埋佢就算啦。點知咧拆開先知道佢係寶，佢係一片過好完整嘅腩，雖然佢冇連到啲骨啊，但係都屬於蝴蝶腩嘅部位。係一個最高級別嘅腩，我哋喺香港咧喺啲高級食肆做羊腩煲咧，佢哋先至會用呢一隻嘅。咁就係羊咧，就係近乎呢一個肺部橫膈膜嗰個部位。每一隻羊咧只有2片嘅咋，所以非常之矜貴。嗱，如果想容易啲理解咧，即係等於牛嘅崩沙腩部位啦。呢個部位嘅腩肉咧非常之嫩滑，但係咧就會有彈牙嘅口感喎。英國人咧就唔係好識得食呢個部位啊，所以反而賣得好平。你用佢嚟燜完一次羊腩煲之後咧，你就唔會中意食其他嘅部位噶啦。有啲人咧就覺得咧，就一啲骨咧擺落去個羊腩煲度先好味，咁所以咧就特登揾一啲部位係有骨嘅。我又覺得唔需要咯，唔需要特登為咗個骨而去用啲唔啱嘅肉嘅部位，會令到你個羊腩煲咧有啲失色嘅。香港有啲食肆咧就比較均真啲，如果撈埋其他部分嘅羊肉嘅話咧，佢哋就叫羊肉煲，就唔會叫羊腩煲嘅。嗱，我咧就唔會切爛佢咧嚟燜嘅，因為切爛咗咧個 shape 唔靚，兼且咧嗰啲肉汁咧就會流失咗。我係會成塊完完整整咁樣去燜，咁你一陣間咧就會知道幾咁靚，個效果係點噶啦。咁羊腩煲當然醬就好緊要啦，咁就有3隻主要嘅醬嘅膽，就係咧南乳、呢個柱侯醬同埋腐乳。咁就係有啲人咧就會加芝麻醬，我哋都可以加花生醬嚟代替嘅。咁其實羊腩煲嚟講咧，嗰個豆香味係非常之重要嘅。咁所以你見到咧大部分嘅醬料咧都係豆去釀成嘅。咁所以如果你真係冇芝麻醬咧，我哋就會用甜麵醬啦，或者係呢個豆醬嚟代替嘅。嗱，如果咧你喺香港做嘅係用呢個黑草羊嘅，咁因為佢真係比較素，咁所以咧香料嚟講咧就要落足啲啦。咁但係咧英國嚟講咧，佢個羊咧真係幾好食嘅，咁所以咧嗰個香料嗰度咧，我哋可以簡化一啲。咁陳皮咧，如果你有咧就當然好啦，咁冇又點算咧？嗱，呢一個咧我要介紹你啦。我自己咧就做咗呢個假嘅陳皮啊嚇，其實就係果皮，就唔係陳皮啦。我就係買嗰啲甜桔仔，咁就食咗嗰啲肉，跟住留翻個皮。咁我哋咧就擺落去預熱嘅焗爐，即係最細嗰個火，焗佢15分鐘。咁就來回咧3次到啦嚇，咁佢咧就會開始咧就變成呢一個嘅狀態。嗰個效果咧係非常之似，同埋咧好味，好甜香嘅。咁我就攞嚟做咗呢一個嘅紅豆沙。Very good， 咁大家都可以咧用我呢個方法咧，就係做一啲嘅果皮啊嚇，咁但係會唔會好似陳皮咁有功效咧？咁我就覺得冇啦，係取佢個味嘅啫，但係非常之正。甘蔗咧喺英國咧就冇噶啦，冇辦法，我哋咧就會係落一啲嘅片糖。點解咧？因為我覺得片糖咧蔗味係濃啲，咁 that's why 我就用咗呢個片糖。咁另外咧就係檸檬葉啦，咁呢一度咧就貴到不得了嚇，好似買金咁樣嘅嚇。呢一度咧2磅得4塊，仲要係唔係好新鮮嘅？你睇下，即係吹走咗啦，吹走咗啦，真係非常之肉痛。咁如果我哋真係唔捨得買呢個檸檬葉，咁又可以點咧？我覺得咧就不如咧就係用呢一個香茅。呢件小象形就係，我覺得佢都好似一塊塊，好似有少少似呢個嘅甘蔗。不如我哋就試一試用呢一個香茅嚟代替咗甘蔗同埋檸檬葉嘅不足啊！咁跟住咧就係薑啦，薑咧喺呢個羊腩煲嚟講咧都非常之重要，係要比較多啲嘅。好啦，跟住咧就係啲嘅蒜啦。咁啊，跟住就係馬蹄啦。咁英國咧就係冇新鮮馬蹄嘅，我哋就會用翻呢個罐頭馬蹄啦。好啦，跟住咧就係冬菇。咁啊，上次做糯米飯用剩咗嘅香港嚟嘅日本冬菇，好香啊，就用呢個啦。
枝竹羊腩煲點可以冇枝竹呢？咁我哋英國咧係只係得腐竹嘅啫，咁點樣可以有枝竹呢？就冇辦法啦，唯有就係自己炸。咁唔使太多油嘅，咁就足夠地可以令到嗰個腐竹呢，就係炸到脹起咧就可以噶啦。咁由於咧，因為我多人食啊，於是我自己咧就中意就係補多 pack 嘅豆泡，咁就係索晒啲汁，咁就係一樣好味。好啦，咁靚嘅羊，我哋睇下點樣處理先。咁啊，首先咧就係加咗少少嘅薑片啊、蒜嚟起咗個鑊啦。好啦，個鑊夠熱之後咧，我哋將我哋嘅羊腩咧就擺落去啦。大火啲啊嚇！嗱，呢個羊咧就同我哋平時喺香港食開嘅黑草羊咧係好唔同嘅。黑草羊咧就真係好酥下嘅。呢一種羊咧個味道咧就 mild 好多嘅，但係唔代表佢唔需要處理喎。咁而家我哋咧就大火去煎香佢。一嚟咧就係令到嗰個羊係香啲啦，第二咧就係我哋要煎走多餘嘅油分，因為羊咧無論佢啲貓都好啦，佢個羊嘅脂肪咧係真係比較酥啲嘅。好啦，趁而家咧大火，我哋咧就灒紹興酒落去啦。嗱，好香嘅紹興酒味啊出咗嚟啦。嗱，煎完佢咧就唔係就咁算嘅，我哋而家咧就係落一個滾水落去。嗱，記住係要滾水喎。咁如果我哋咧就係太多嘅羊嘅脂肪喺度咧，咁成煲羊腩煲你食完咧就唔係好舒服啦。兼且咧佢嗰個羊脂咧其實都幾犀利嘅，會張住你個口，所以咧我哋呢個步驟係一定要做嘅。嗱，你見到啦，灒咗滾水之後咧，佢係即刻係滾起嘅。嗱，我哋滾兩滾，洗走多餘嘅脂肪咧，我哋就可以掹翻個羊出嚟啦。如果你唔用滾水嘅話咧，咁就係要令到佢咧就由頭去滾起啊，咁就係耐咗時間，咁佢有機會咧將嗰個肉汁咧都係會滾走埋。嗱，你見到咧嗰啲水顏色都幾靚喎，好吸引咁喎，咁但係其實咧就千祈唔好要佢，唔好貪心，因為其實咧羊嘅脂肪啦，同埋嗰種酥味咧就喺裏邊嘅。嗱，好啦，洗乾淨、抹乾淨個鑊之後咧，我哋而家真係可以去燜呢個羊腩啦。薑蒜起鑊啦。嗱，爆香佢先啊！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擺醬汁落去炒下去。嗱，可以加翻少少油落去嘅，因為如果呢一下咧過火嘅話咧，嗰個醬料咧好容易爆燶嘅。好啦，跟住咧就係加翻我哋嘅羊腩落去，燜少少紹興酒，仲有冬菇，都一齊炒下佢啊！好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加滾水啦。記住，亦都係要滾水喎。你見我咧係唔需要好多水分嘅，啱啱蓋過羊腩咧就 OK 噶啦。滾起咗，我哋仲有少少香料要加落去嘅。傳統嚟講係加檸檬葉啦，咁但係你都知道而家呢度嘅檸檬葉咧係值錢咁噶嘛，所以我唔捨得，我加一塊落去算啦。就加一個拍過嘅香茅，仲有半陳皮嘅自製果皮啊。果皮碎咧都冇嘥喎，倒埋落去。仲有片糖，仲有就係冬菇水加埋落去。有好多人咧就係話：哎呀，我真係好想啖肉啊，好似咁薄咁嘅，我加其他部位嘅肉落去燜先。其實真係唔使。當你如果真係落咗其他部位嘅肉落去燜嘅時候咧，你就會分到個高低差別喺邊度。你就係會中意食呢一個部位嘅肉，所以咧呢一個夠㗎啦。咁而家咧我哋就可以冚蓋，收細火。咁就慢火就係燜佢半個鐘頭先。嗱，唔將羊腩切件咧係有兩大嘅好處嘅。第一咧就係令到佢好靚仔啦，好完整啦個外觀。咁我哋咧最後上碟嘅時候咧食起上嚟咧就高級好多嘅。第二咧就係咧佢個肉汁係唔會流失啊，醬汁咧就慢慢滲入去個羊腩裏邊，係會好入味啦，同埋咧就係好彈牙好 juicy 噶啦。如果你切件咗嘅羊肉咧，喺個過咗火嘅爐火裏邊咧，咁就係容易過爐。咁過爐咧就救唔翻噶啦。好啦，半個鐘頭之後，跟住咧我哋可以加埋呢個罐頭馬蹄，同埋呢個我已經處理好嘅枝竹。嗱，枝竹咧因為係要燜嘅，咁啊大概咧你燜20分鐘咧，就睇佢嘅狀況。咁當然啦，你都可以落冬筍嘅。咁就落啲罐頭冬筍落去咯，咁就變咗雙冬羊腩煲噶啦。好啦，放晒所有材料之後咧，我哋就再冚蓋，再細火燜半個鐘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熄火，等個餘溫咧就慢慢咁樣咧燜腍呢個羊腩。
好啦，我浸咗佢3至5個鐘頭之後咧，我哋就揭起，你睇下，有一層肥膏咧，好清晰咁咧就喺面頭擎住咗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可以滗起呢層肥膏啦。嗱，肥膏咧就無可避免咧就一定有嘅，咁但係太多咧就真係唔係咁好嘅，特別咧就係楊枝啊，咁就係好騷嘅。你稍為凍咗少少咧，你就感覺到嗰種騷味嘅。咁而家我哋咧滗起咗呢層肥膏之後咧，咁你滾翻起嗰個羊腩咧就清新好多，你食嘅時候咧都舒服好多㗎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就滾翻起做一個最後嘅調味。其實咧，如果醬料夠嘅話咧，已經好足味㗎啦。我哋如果真係覺得淡少少咧，就可以加啲嘅鹽啦，加一啲嘅豉油啦，或者係你覺得係唔夠結身嘅醬料咧，你都可以加翻頭先我哋嗰幾種醬料落去咧，調一調佢嘅。呢一大烹咧就請我啲朋友食嘅，我自己咧而家梗係切啲做一個1人煲先。嘅時候啦，嗱佢腐乳啦，壓溶佢，跟住咧就係加埋呢一個喺呢度值千金嘅檸檬葉，好啦就加少少汁，鬆軟腍滑彈牙，哇個羊咧好新鮮，一啲臊味都冇，但係個肉味咧係濃噶，好食到企唔穩啊！食埋個豆卜先，哇！豆卜好好味啊！佢收收裏邊嗰啲汁啊，香茅加得好好，同呢個醬汁咧非常之夾，好幽香啊，值得㗎！試下啲馬蹄先，個馬蹄雖然係罐頭，但係好入味，同埋有啲清甜味，好好啊！試埋個腐竹，哇！我覺得腐竹又要加，豆卜又要加，好好食啊！信我啊，用呢個羊嘅部位咧已經係最靚噶啦，唔使多心嘅。嗱，如果大家有啲咩想食咧，記住留言。如果我覺得有趣嘅話咧，都會煮俾大家噶。咁我哋下次節目時間再見啦，我要食嘢啦，拜拜。